嗰啲咪豆子啊、知冇知啦？花生啊，嘈唔嘈啊？紅蝴蝶，聽唔聽到啊？唔嘈唔臭啊？任食任試阿姨，煲湯啊、泡茶啊、焗茶好好噶。夠光夠靚阿姨，係嘛？人多啊，呢度人多啊，人逼人啊，呢度幾時都人逼人喎。今朝啊，我哋出來嗰陣時，居然塞車啊！啊，喺增城都塞車。定緊啫。買啲花煲湯啊，叔。領雞蛋喎，星哥哥要唔要過嚟坐住排隊領雞蛋啊嚇？我轉個鏡頭俾你哋睇睇。嗱，嗰啲阿叔喺度領雞蛋啊，幾多阿叔坐住嗰度？睇得嘛？坐2個鐘。阿叔要乜嘢？阿叔？任食任試嚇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啊！要乜嘢啊，靚姐？可以試一試㗎。買翻嚟煲湯泡茶，呢個麥冬。麥冬10蚊1兩，係10蚊1兩麥冬。嗰啲係北芪啊，4蚊，係4蚊。食早餐未？你哋可以試過㗎嚇，食過試過㗎嚇。任食任試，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夠光夠靚㗎呢隻。個個都去旅遊啊！嗰啲人個個都到處逛來逛去㗎。食早餐，食早餐！阿朱生，快啲過來請食早餐。麥冬係呢啲太子參咩啊？麥冬啊！麥冬幾多錢啊？10蚊1兩。10蚊1兩。係10蚊，人哋賣10幾蚊，你可以問過先。啊，問個價錢先。阿婆要乜嘢啊？快點啊！試試啦，靚姐，任你食任你試個。嗰啲係嗰啲係麥冬啊，麥冬係10蚊1兩，係10蚊1兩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要乜嘢阿姨？可以食可以試㗎喎。逛來逛去，市場嗰啲阿姨都係逛來逛去。呢個市場可以講增城嚟講最多人㗎啦都，幾時都保持多人。旺丁唔旺財㗎，嗰啲2蚊8阿姨，係又腍又粉㗎。任食任試下姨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夠光夠靚個，煲湯啊，泡茶啊，焗茶好好㗎。你哋睇到係咪啊？逛來逛去啊，嗰啲阿姨都係賣涼茶。唉，我今日賣煲湯料
個個都問我，你嗰啲洗碗布咧咁樣，冇啊！增城佬去食早餐啊！增城佬湊仔啊！係啊，你都睇到今朝早嗰啲阿姨個個都問我洗碗布又唔攞來咁嘅喎，咁奇怪嘅喎。我攞洗碗布過嚟咧，佢又問我煲湯料嘅喎。你咁掛住？